係阿咩嘛，阿 Jo 嘛，要唔要睇埋我樣㗎？哦，其實可以嘅喎，我特登裝咗個 app 俾佢睇我個樣。係啊，增加收視呢啲嘛。係嚟社交媒體嘅作用係咩？喺工作上面，快！增加曝光，答啱咗25%。宣傳自己，縮短時間。宣傳自己，可以多啲人接觸你。答啱咗50啦，而家。可以一次過將所有內容好快咁樣講，快咁樣講完所有。好，非常好。呢邊咧未講嘢嗰啲都講下。你個人係做咩㗎？社交媒體有咩用㗎？個人 IP 有咩用啊？你一定要知道有咩用，你先做落去有價值㗎嘛。獲得更多生意咧，呢個係最後尾嘅步驟嚟嘅。所以你再加阿 Kathy 咧就完成咗75% 啦，但係中間漏咗一個好重要嘅步驟。轉發差唔多，但係都未講到重點。社交媒體有咩用？你諗得到多方面嘅信息同埋有啲互動。嗱，得到多方面嘅信息係呢個係輸入啊，我哋講輸出。嗱，非常之好，你一定要諗清楚呢個問題。我俾多30秒你認真去諗社交媒體對於工作有咩用？俾人認識都啱少少，係俾人認識㗎。面向廣大群眾又緊㗎，但係爭咗啲咩咧？係啊，你哋未出到個最重要嘅字眼。係啦，唔關事，講過嘅嗱。差唔多啦，我哋去睇，我哋講工作，我哋嘅係圍繞工作嘅嚇。社交媒體最大嘅作用咧，第一樣嘢就係槓桿線上嘅流量啦，因為邊度有流量就邊度有錢啊嘛。例如咧，大家都喺呢幾年都揾錢噶嘛。例如之前我哋聽過淘寶啦，咁淘寶依家已經係冇咁揾錢噶啦嘛，大家已經知道。咁然後有一排係微商啦，然後有一排係 Facebook 啦，跟住 IG 啦。微商，但係而家有冇聽過微商啊？以前未聽好多公眾號嘅，但係個比例少好多啦，係咪？我意思係少好多。咁然後有一排係入咗抖音啦，然後抖音依家又話已經係競爭太大，冇人做啦，做唔到啦。然後依家嗰個趨向咧，2-3年前講緊係咪啊？小紅書啦，小紅書之後再1-2年最興係咩？微信號啦。因為我同即係 Yuki 啦，我哋有發晒全部平台嘅抖音啦、微信號啦、IG 啦。小紅書啦，我哋發晒嘅，所以我哋好明顯感覺到咧，嗰個流量喺邊度嘅，同埋點樣變現。咁呢個第一樣嘢係個流量啦，就係你哋頭先講嘅曝光嗰樣嘢啦。嗱，呢一樣嘢你一定要知道你做呢一樣嘢嘅目的係啲咩？係啊，唔好嫌我長氣，呢個係最重要一樣嘢，呢個 foundation 嚟嘅。第二樣嘢咧就係透過輸出優質嘅內容咧，去讓到更多嘅陌生人喜歡你、認可你、信任你，然後造成一個成交。就係頭先 Kingsley 講啦，我最後要咩生意係咪啊？變現定係你講咩啊？你講嘅係咩？轉化同埋總之係一啲生意變現啦、成交啦，係咪講緊呢啲嘢？但係你生意變現成交咧，就係頭先家興講嗰樣嘢，就係啲人點解要買你啲嘢咧？嗱，你一要開始代入嘅咯喎，你賣緊啲咩？你要開始代入嘅咯喎。OK，你賣保險定係賣房地產定係賣貓糧？定係賣知識變現定係啲咩咧？你要開始代入，啲人點解要買你啲嘢咧 ？OK，咁我哋逐樣睇啦。咁其實咧呢幾句咧已經講晒咧成個小紅書或者成個社交媒體所有嘢啦。不過每隻字眼都好緊要。例如我問你一個問題，諗好耐嘅，真係諗好耐嘅，你亦都要答我。我後面有答案。第一樣嘢，優質內容緊唔緊要？有冇人覺得唔緊要嘅優質內容？全部都覺得緊要啦，係咪？好，咁接下嚟嘅問題就係：What is 優質內容咧？乜嘢係優質嘅內容？好，30秒時間諗一諗。好，非常好，諗完先，一次過答啊！愉快嘅。非常好，我聽到啲幾好嘅答案。好，嚟啦！咩係優質內容？有興趣嘅，非常好。嚟，你快啲得㗎啦！我哋今日好多啊，我會講俾你聽啊！我要你諗啫嘛，依家係啊，你撞都得㗎。
關佢事嘅，有着數嘅，有着數呢個非常之好啊，幫到佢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嘅答案。令佢情緒好好。係啦，好，咁我想問你嘅內容係咪寫緊呢啲嘢嘅咧？你嘅內容係咪關佢事嘅？你嘅內容係咪令佢情緒好好嘅？你嘅內容係咪對佢有價值嘅？你嘅內容係咪幫到佢嘅？你又要諗啦，你平時去拍片，或者你未拍片，你諗緊嘅係啲咩咧 ？OK， 咁然後咧，我哋個流程咧，頭先我咪講你25%、50% 嘅，成件事就係曝光，令到你嘅目標受眾有興趣。所以咩係優質內容咧？你要先定義目標受眾喎。嗱，我講兩個產品，貓糧同埋房地產咁樣，你目標受眾唔一樣噶嘛，完全唔一樣係咪？咁如果你同我講今日我要賣貓糧、貓嘅保健品，有冇人養貓喺呢度？有冇人知道貓係一種動物嚟㗎？你好，係啊，貓係一種動物嚟㗎嘛。咁如果你要賣貓糧嘅話，對於一啲目標受眾，乜嘢係最好嘅內容呢？咩係優質嘅內容呢？你要話到俾佢聽，呢隻保健品食咗佢唔甩毛，食咗佢又會好健康，係咪要講呢啲嘢啊？但係呢堆嘢對於一個房地產嘅投資人嚟講，如果佢假設佢唔養貓啊，佢有冇興趣呢？係完全冇興趣啦，係咪？所以麻煩你先定義好你要嘅受眾係啲咩人，明唔明白呢一樣嘢？明白啦嘛？咁就調翻轉咯。嗱，我哋呢度好多係做保險嘅朋友。如果你今日係講保險有乜用，對於呢個養貓嘅人嚟講，係咪一啲優質內容呢？係咪啲優質價值呢 ？OK， 所以你要諗清楚你輸出嘅內容，咩叫優質內容？明唔明白？咩叫 what is？什麼是優質內容？你 focus 嘅目標觀眾喺邊度？我哋後面會有答案嘅，放心。好，第三樣嘢咧就係全香港做得最差嘅一樣嘢，私域對接。係唔知點解咧？香港嗰個私域對接同埋內地咧係差好遠嘅。大概就係如果打泰拳嚟講咧，就係泰神同呢個我打咁樣咯，即係我俾人打死咯。你明唔明啊？即係差太遠啦。咁就咩叫私域對接咧？係啦。公域嘅點解？好有冇人答到咩係私域？係咪即係公開同埋？非常之好，我哋俾啲掌聲家興先，俾掌聲家興。嗱，唔明咧，你係要問嘅。OK， 好，有冇人答到咩係私域？公域咧就係因為你而家公開嗰度 say hi 啊嗰啲路路咁樣，你淨係可以喺公開地即係留言，即係留言板公域。信息。咁跟住如果你想要去私域咧，就要同佢單嘅，即係好似我 WhatsApp 你，淨係喺嗰個區域，淨係得你同我中間可以好多 photo 啊呢啲對接啊。我誤會咗，我係 Facebook 就係私域，因為 Facebook 淨係自己人先睇到噶嘛。跟住微信朋友圈都係噶嘛，我以為即係。但係你可以微信再同佢之間一個嘅私域。好，有冇其他補充？嗱，要諗啊，我哋要快啊，要諗啊，你個腦要轉，要輸出，你先學得多嘅。嗱，好簡單啫，咩係公域咧？第一樣嘢，所有小紅書、所有社交平台咧都要公域，即係譬如你有100萬個 fans，唔代表你有100萬個客啊嘛。明白呢一樣嘢啦，你有100萬個 fans 唔代表你100萬個客。咁咩叫私域咧？私域就係喺公域度認識你。譬如我見到你做貓糧，我見到你做產品，我見到你好愛呢隻動物，然後我就拉你入一個群組，呢個群組可能係救救流浪貓小地球咁樣，然後我就賣貓糧嘅，或者我賣一啲貓或者賣寵物相關嘅玩具。咁嗰個係一個譬如係微信啦、TG 啦、WhatsApp group 啦，你可以直接聯繫到呢個人嘅，你有佢嘅聯繫方式嘅，甚至乎最好係咩呢？你已經成交過嘅，見過面嘅。係你同佢可以一對一傾到偈嘅，佢付費過你嘅，嗰個就叫私域啦。咁譬如好似 Alan 同埋 Kingsley 咁，或者CM 咁，佢哋我係點樣叫佢哋嚟呢個講座嘅咧？咪私域叫我咯。我開咗個 WhatsApp 群組，叫做 Percy 上免費講保險啊嘛。然後我就 send 咗個資訊落去，然後你就過咗嚟聽啊嘛。呢個咪私域咯。咁如果我繼續要成交係點啊？我哋先俾一啲免費又有用、對你有價值嘅嘢咯，幫到你。然後呢個課程好抵喎，先係28000啫喎，假設先算啦，好唔好？或者2800啫喎，咁咪有成交咯。所以呢個就係私域，然後就對接落去成交啦。望到啦嘛。咁全部都係咁樣做嘅。咁而係呢一樣嘢咧，你又要做到好流程化，就係保險成日講嘅簡單的事重複做。不過你哋未重複到跑通到呢條路。OK， 明白呢件事啦嘛。好。
一個引流咯，因為咧依家你問得好好嘅，因為依家呢個世界咧，尤其是中國咧個競爭真係太勁，我只可以咁講。喺香港咧好多要俾錢嘅嘢咧，喺中國都係唔使俾錢嘅，係啊，都係唔使俾錢嘅，甚至乎個質素都幾高。咁當然啦，因為人多嘅關係咧，嗰個參差程度有好多啦，即係有好多好叻嘅，你又要花時間去發掘一啲叻嘅，有好多又好渣噶嘛。好參差嘅件事，咁啊喂都唔使錢，但係浪費咗你時間啊嘛，件事就會咁樣咯。好，咁我哋繼續啦。變現係最終嘅目的，優質內容咧係吸引人嘅關鍵。好，咁最重要問題頭先問咗啦，咩係優質嘅內容咧？要對觀眾有價值嘅。咁對觀眾有價值，你嘅觀眾係啲咩人咧？又用30秒時間，而家自己諗下，你嘅觀眾係啲咩人？你同我飲同一罐。見到有冇話你日想㗎？同一款，你嘅觀眾係邊個，就決定你去生產啲咩內容。好，有未？有答案未？有啦，我哋快速講下 CM 先。要租樓嘅人。要租樓嘅人，好，非常之好。Victoria， 你觀眾後生啲嘅，後生啲嘅貓，後生啲養貓嘅人，係啦，後生啲嘅泰國人，後生啲嘅香港人，好，非常好。嗱，俾掌聲啊，非常之好。喂，快啲啊，俾掌聲啊，認真少少。好，Alan， 你嘅觀眾，3、2、1。有愛心嘅人。OK， 有愛心嘅人，有愛心嘅人。對，譬如對動物有愛心。你做咩行業㗎？你要賣咩啊？即係頭先講起貓啦，貓嚟嘅。去翻你嗰度先，我哋落地嘅，去翻保險先。對佢自己本身嗰個關顧自己健康嘅人。關顧佢自己健康嘅人。關心佢自己健康嘅人。嗱，你哋自己諗下啱唔啱啊？因為咧同學嘅回應都係好緊要嘅，你哋自己諗下，你哋自己去思考下。家興咧，你嘅觀眾係邊個？我嘅觀眾啊，我嘅觀眾啊，我嘅觀眾可以好多人嘅喎。係快。如果真係要講嘅話，可能係最好就係啲40-50歲嘅群組咯。非常好。嗱，開始有啲即係有啲明確少少，聽唔聽到？40-50歲嘅，跟住咧有冇？仲有冇補充？冇啦。OK。嗱，點解40-50歲有用咧？陣間嗰頁會講啦。你嘅觀眾係邊個？中高資產正值嘅有 style 嘅。嗱，開始有啲字眼出咗啦，但係嗱，你要定義咩叫中高資產啦？係50萬、200萬定係咩叫有 style 啦？呢啲又要諗啦。OK， 好 ，Kingsley。就係退休嘅人。就係退休嘅人，非常好，清晰啦。好 ，Yuki。OK， 即係都係做退休市場。好，有冇補充？想享受生活，但係想資產配置、財富增值嘅朋友。想享受生活、資產配置。OK， 好。嗱，你呢一樣嘢咧開始複雜㗎，我哋諗咯喎。咁我假設大家係做保險先啦，我幫你哋定義咗少少嘢。咁就核心定位係咩？你點樣去？你個帳號啊，你個帳號係解決啲咩問題嘅咧？你係邊個咧 ？OK， 你喺香港做保險㗎嘛？咁小紅書有內地人睇，有香港人睇啦。咁頭先我哋中立咗啲意見就係咩？有愛心啦，40歲啦，高資產啦，退休人士啦，理財㗎啦，我聽到呢啲嘢啦。咁然後你嘅核心定位係要做啲咩？你就要諗啦。譬如可能一句説話講完嘅就係我幫內地中產家庭提供一個透明專業嘅香港保險配置方案咯。咁所以你所有內容就圍繞住呢一樣嘢去做啦。我個 PowerPoint 會 send 俾你哋啊。好，咁紅色字係好緊要喎，你要為佢哋創造價值啊嘛。頭先家興有講有啲咩着數，有啲咩拎啊嘛。OK， 咁你創造價值之前，你就要諗，你又要諗到佢嘅痛點係啲咩啦？譬如退休嘅痛點係咩咧？喂，快啲啊！咩啊？唔夠錢退休係咪？
就係佢嘅痛點啦。條命長嗰啲錢。驚條命，即係驚退休唔夠錢使啦，即係恐懼推動啦，驚唔夠錢使啦，一定係痛點啦。咁你嗰啲高資產人士咧，中高資產人士咧，有 style 嗰班咧，聽唔到？邊度玩嗰啲啊嘛？去邊度玩啊？非常之好啊，非常之好。因為咧嗱，記住啊，你嘅價值係咩咧？你嘅價值就係我哋大家一齊思考下，可能我會有啲漏洞啊。你嘅價值就係你點樣去幫到佢啊嘛。咁你要揾到佢嘅痛點，你先幫到佢噶嘛。係咪？唔夠錢退休啦，我俾個方案你，我咪幫到你咯。係咪？我唔知去邊度玩，有冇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啊？咁所以咪有小紅書咯，所以咪有嗰啲咩 OpenRice 去邊度食嘢咯 ，Foodie 咯，係咪啊？我帶女朋友去邊間餐廳咯，我咪上網揾咯。呢啲咪創造咗價值咯。咁呢個價值咪為佢變現有流量有錢咯，係咪？咁然後你又要講大量一啲你成功嘅例子啊，例如唔夠錢退休，你就要講啲咩例子啊？我幫咗邊個，然後佢又點樣退休，佢本身幾慘幾慘。其實呢啲嘢你哋日常都做緊嘅，喺銷售嘅過程入邊。只不過你要將呢件事變成影片擺上網，然後等人睇，曝光，令到觀眾有興趣。睇呢度得㗎，曝光令到觀眾有興趣。咁如果你擺好多一啲關於退休去玩嘅影片，咁你咪吸引到嗰班人咯。呢個咪就係幫你嘅帳號打標籤咯。你成日聽嘅呢啲字眼，我而家話俾你聽點樣用啊嘛。OK，咁佢有興趣啦，我都想知嗰個退休點做喎，我都想知去邊度玩喎，你咪私域對接佢咯。咁而係私域對接又係另一樣嘢，今日一定講唔到噶啦，私域對接。咁然後咪就做成交咯，好冇？咁我哋繼續講啦，你嘅目標受眾係啲咩？可能係內地嘅居民啦，一線城市為主啊，或者喺香港工作嘅外地人啦，跨境嘅家庭啦，年齡層有冇呢？30到50、40到50，點解要有呢班年齡層啊？因為你要同佢有共同話題啊嘛。譬如如果你同我傾，你知我中意打拳，你知我中意打籃球，你梗係同我傾 Kobe Bryant 啦，你梗係同我傾 LeBron James 啦、泰神啦，你梗係同我傾呢啲啦，因為你要有共鳴啊嘛，係咪？咁但係如果我係同你，即係如果你同我傾梅艷芳，或者你同我傾張國榮，我知佢係邊個，但係我冇 feel 咯。你嘅目標受眾是誰啊嘛？明唔明白我講啲咩啊？係咪先？譬如你中意咩？葉德嫻係嘛？又唔係黐線，你中意講邊個？你中意講係邊個嚟啊？係都 copy 啊嘛？咁潮嘅咩？咁潮咩？唔係玩嘢啊！唔好意思啊。係都 blackpink 啊嘛，降低少少都。唔係嗱，例如韓流咁樣，即係K-pop。咁你可能係頭先阿 Victoria 講，我後生啲嘅，咁你咪要講啲後生啲嘅話題咯。係啊，嗰啲話題應該我哋唔識嘅，得佢識嘅啫，或者你識嘅啫。我係真係唔識嘅，我係真係唔識嘅。真係唔好識啊！我聽過 Blackpink 嘅，我聽過咁樣咯。咁姜濤咁樣咯，即係類似你要訂立咗嗰班人，你嘅受眾係邊啲人，你先可以去做影片嘅嘛。係啊，你就唔好貪心以為一個15歲嘅又睇你，一個95歲嘅又睇你係冇乜可能咯，好嘛？即係你會有一班人好中意你嘅影片，有一班人係對你嘅影片冇感覺嘅。就正如你自己20歲同你50歲中意嘅嘢都唔一樣啦，係咪？件事就係咁樣啦。所以咧，你就要諗清楚呢一堆嘢啦。咁你可以參考我呢一個啦，就再去做。呢個好初版嚟嘅，係啊。咁就後面有啲嘢再詳細少少要諗。咁佢嘅痛點係啲咩？譬如我哋主力要講海外資產配置，佢嘅痛點係啲咩啊？人民幣貶值，想揾美元配置啊。但係美元其實最近有個新聞，我覺得幾誇張，就係曾經嘅華人首富幣安嘅創辦人罰咗40億美金啊嘛。其實我覺得美國都幾撲街，即係不過呢個就題外話啦。40億係美金喎，醒我先知咩？咁啊罰完仲要坐喎，你知唔知坐幾耐？好似坐4個月定半年喎。我交咗40億美金俾美國政府，都仲要坐。但係呢個真係題外話啦。咁但係啲人都中意美元配置嘅，即係個市場中意咩，你咪俾咩佢咯，係咪？個市場中意咩，我哋要成交㗎嘛，傾時嗬，係咪先？咁定係佢需要全球嘅醫療配置咧，或者佢唔熟悉香港嘅法規咧，定係香港嘅醫療配置係點樣做咧？咁你要諗呢堆嘢。你以為完咩？未嘅。第二樣嘢就係你嘅觀眾係啲咩？你
你嘅受眾係啲咩，所以你去做嗰條影片去滿足佢嘅需求啦，係咪？咁好緊要一樣嘢就係你嘅產品係啲咩啦？嗱，有幾樣嘢嘅，呢度好多保險人啊，譬如最直接嘅就係保險嘅佣金收入啦，最直接㗎啦。但係第二樣嘢，你開始見到咧，依家呢個市場咧有啲變態嘅，譬如有啲 AIA 咁樣嗰啲咧，佢哋做得好咧，佢哋會開個小紅書課程嘅。AIA 開個小紅書課程都可以賺100萬幾百萬㗎。咁一個咩啊？我唔講名啦，但係課程係可以賺幾百萬，大家知㗎嘛。開課程嗰個人，譬如有個 AIA 嘅人喺小紅書紅咗啦，然後就話俾你聽，我透過小紅書做到 COT、TOT 啦。咁然後我咪宣傳，我用小紅書做 TOT，咪叫你嚟上堂咯，教班咯，呢咩知識付費咯，係咪？我得，唔係佢都得㗎。你冇見過咩？你冇見過咩？好多㗎喎，佢唔睇小紅書，我有睇㗎。好多㗎，好多。哦，咁你真係你要上多啲我堂，因為佢哋冇時間睇，冇完你想睇你明唔明？佢哋做得好出色，坐喺度係啦，佢哋做得好出色，坐喺度啦。做得好出色。係有啲26、7歲已經係TOT 嘅，係啊，佢哋係真係複製到個系統咯。咁當然我拆解完，我話俾你聽點做啦。話難唔難，話易唔易啦。好啦，然後係你間接變現可以係啲咩咧？你可唔可以有一個譬如啊，有啲人係呢一個投資好強嘅，即係我知保險業有啲真係投資專家噶嘛，即係可能以前 iBank 轉入嚟啊，有你哋有嗰啲同事噶嘛，咁你哋可以開個私域嘅群組，咪收付費咯，200蚊一個月，你咪留喺度咯，10個人咪2000咯，100個人咪2萬咯。假設係咁啊，訂閱制啦，咁或者係一啲咁我呢度我今日唔會講嗰啲咩直播帶貨啊，點樣掛購物鏈，我廣告接嗰啲咧，暫時唔係呢個 level，我就唔講呢堆嘢，好冇？咁所以你嘅產品係啲咩？好大機會係你嘅保險產品啦，係咪？咁你就要諗呢件事啊。好，然後咧最迫切嘅問題就係佢想知道啲咩啦。好。當你諗晒呢堆嘢之後咧，歡迎你進入咗第一個最困難嘅位置，就係你明晒呢堆嘢之後咧，你啲嘢都係會冇人睇嘅，係啦，即係你已經做得好出色㗎。咁你唔信係咪？唔緊要，我俾個答案你睇，你哋識嘅啊，冇錯啦嗱，我唔開名啦，但係你識嘅呢個帳號應該係真嘅 ，OK。做咗年半㗎啦，呢個帳號，我唔知隔離樓定係呢一棟樓啦。咁一個好出名嘅保險界嘅巨頭啦，同意嗎？咁佢都得468個粉絲啫。而家最直添添。OK，嗱隔離嗰個都唔渣㗎，COT 嚟㗎。你識㗎嘛？即係 AIA 巨頭呢個係。佢好似係咪？佢好似係 quit 咗唔算好巨喎。COT 咯。唔係好巨嘅咋。即係一個普通嘅 COT 啦，咁好唔好？係咯。啊你知今時今日嗰啲隨手坐都有 COT 㗎嘛。好，咁我哋睇呢個。中國香港啊。呢個都唔係好多。係130個 MDRT。呢個勁啲。係358個粉絲。TOT 嚟嘅。TOT 嚟嘅呢個。好嗱，唔係嚇你哋嘅。翻返嚟先。陣間會有嘅。咁所以咧，你知道晒呢一堆嘢之後咧，你爭一樣嘢咧，你就可以做得好好噶啦個帳號。係啦，呢一樣嘢咧就係、你同其他保險帳號有啲咩差異化咧？呢個成日問嘅。咁係人都識啦。喂，我講醫療，我講儲錢，我講退休。老實講嗰句，我停咗佢先。都係。唔係我老實講嗰句啊！我講醫療，我講退休，我買張單，好難聽啊呢句。我阿婆都識買啦，有客先得㗎，係咪先？鬼唔知儲錢咩？保險公司俾啊嘛，你負責簽名㗎嘛，大佬。個問題就係你點樣令到佢心動啊嘛，係咪先？呢啲連者咪勁咯。咁
咁你就要將呢一樣嘢槓桿到喺上網嗰度啦。所以如果你本身個人咧係做銷售好強，你感染力好強，你就要將呢一樣嘢擺上網。咁如果你本身個人銷售唔係好強，感染力唔係好強咧，咁麻煩你先鍛鍊下呢一樣嘢。如果唔係咧，上網都係唔會 feel 到你，因為佢隔住個影片咧，佢隔住個 mon 更加 feel 唔到你去嗰個感受啊。好，嚟到呢度啦。平時我當大家都有碌下 Facebook、IG、小紅書，咁你會見到通常一啲爆嘅款係點咧？佢係會好真誠咁樣去分享佢嘅故事嘅。佢好真誠咁樣分享嘅故事嘅。如果調翻轉，假設如果你要做一個好嘅帳號嘅話，滿足晒頭先嗰啲人設啊、產品啊各樣嘢之後咧，你要去分享一個真誠嘅故事，然後呢個故事咧要令觀眾咧係有感覺嘅，要好聽嘅故事，要高潮起跌嘅。你就唔可以講我今朝5點鐘去健身，2年前 OK 嘅。你要講我今朝5點鐘去健身，然後遇到個賊，咁就會有人睇啦。所以點解我頭先唔係？所以點解頭先我同你講，依家呢個中國市場已經係好內卷啦。你諗下5點起身已經好變態啦，走去健身。但係5點起身走去健身呢啲片，依家已經有1萬條、100萬條㗎啦。係，你就要諗一啲其他嘅方法去有差異化。如果我講保險點樣幫到有錢人，冇人聽。但係如果我講有個富豪佢買保險就係為咗幫個小三安排好佢嚟緊未來嘅生活要點，我就同你分享呢個故事。咁呢個就係一個故事嘅形式咯。OK， 今日咧坐喺度咧，我唔想話你啊點，你一定會發達，你一定可以透過網上嘅平台點，但係你一定要有足夠嘅知識同埋一啲故事，令到上網嘅人咧對你有興趣。然後就係紅色個字係最緊要嘅。嗱，我哋出嚟做咗好多工作啦，你會明白咧，人嘅感覺咧係大晒嘅，就係我覺得 CM 你好，你就係好噶啦。出邊啲人話你差咧，唔關我事嘅。我覺得你好，我覺得你專業，我覺得你幫到手，所以我咪揾你租樓咯，係咁樣噶嘛。所以我哋要製造一個咁樣嘅感覺，讓到網上面嗰班陌生人見到你，喜歡你，感覺你係幫忙嘅、專業嘅，然後喺私域入邊成交。呢個就係你要去做社交平台嘅原因。咁我亦都想講呢，我早2日講呢樣嘢俾人鬧，我咁講嘅，我話未來呢，有大量嘅保單，又或者未來有大量嘅成交咧係網上嚟嘅，即刻俾人鬧。未咩來啊？依家都係啦，指住我嚟鬧差啲。我嘅意思係未來會有更加多嘅成交或者保單呢，喺網上面度嚟。你一定要經營你嘅個人 IP。咁個人 IP 有啲人話喂，唔出樣得唔得啊？我以前咧都會模棱兩可答你得嘅，你咪試下咯。但係其實真係唔得㗎。你會發現好多唔出樣嘅人咧，依家都會出樣。個原因係咩？因為我見唔到你個樣，我都唔信你啦。我哋要累積嘅信任度啊嘛。我見唔到你個樣點真誠啊？依家所有嘢都 AI， 見到你個樣都假啦，見到你個樣都數字人啦，何況你唔出樣。所以你要做一個活生生有感覺嘅人。依家咧好，我同你即係我依家俾一啲最高級嘅資訊你哋。你哋嗰啲文案各樣，我哋陣間會講咧係超容易嘅。依家有 AI， 但係你要知道一個個人嘅感染力同埋表達能力咧，先係最難去鍛鍊啊！所以我喺幾年前已經同你講，個人魅力係不可複製噶嘛。OK， 譬如喂，嘉興，你都做100萬數啦，但係點解你啲僆做唔到啊？因為你嘅魅力就係你有10幾年嘅經驗咯，係咪？你嗰啲碰釘啊，你嗰啲拒絕啊，你嗰啲夢想啊，你嘅個人感覺。你個表達能力係你啲下線複製唔到噶嘛？咁我哋要點樣練呢嚿嘢咯？網上就係一個放大同埋槓桿嘅平台同埋工具嚟㗎咋，係核心都係你自己要真係叻。同埋呢件事呢，我真係唔會覺得係2-3個月你就會爆數發達咯。我會建議你，如果你覺得未來 AI 或者社交媒體係一路會繼續用嘅話呢，我會建議你今日開始要開始經營。你又唔好諗住半年就會爆數，你要諗住呢一個工具，你要諗住用20年嘅。我哋最近去好多唔同嘅一啲課程度聽一啲老師講咧，好真誠地話俾我哋聽咩？佢 fans 多係因為佢做得耐，真㗎 fans 多就係因為佢做得耐。
你見到嗰啲咩一年爆幾百萬、2年爆幾百萬嗰啲，係因為人哋前幾年好努力做一個唔紅嘅帳號，然後開一個新嘅帳號，你見到佢紅，呢個先係真正嘅原因。所以啲好明咩叫做咗唔紅？即係佢花咗好多時間喺呢個行業度練習，累積翻嚟。譬如我用開個新嘅帳號先至紅。係啦，譬如舊個帳號點解唔紅咧？譬如佢一間，譬如我喺雲理做嗯咗10年啦，嗯我累積咗一定嘅經驗同埋能力啦。嗯然後我依家決定過檔嗯過去英國寶城 AIA，嗯我簽咗握手費啦，嗯我下定決心諗住爆啦，我咪喺嗰度爆咯。唔係我意思，我係想問就話，既然佢有咁嘅實力，咁點解佢本身個號唔紅咧？或者唔繼續經過舊號。好多人呢係因為佢學嘢係喺公司度學嘅，個號呢就係公司資產嚟嘅。哦，OK，明白。即係我依家俾緊6000蚊你幫我打工，你幫我剪片，你幫我剪咗10條，你幫我剪咗10年片，你係咪識剪片啊？你係咪識拍片啊？你想自己出嚟單幹得唔得啊？你單幹你會損失我俾你嘅6000蚊啦，但係所有嘅收入就係你自己，因為佢哋會覺得啲嘢都係我做㗎啦。我明你講咩啦？係啊，即係等於補習老師，你俾個客我，係咪？咁我或者健身教練，你俾個客我自己揾下都得啦，我教㗎嘛個客，我做咩俾你抽水啊？好簡單嘅理論啫嘛，個技能係佢㗎嘛，因為好冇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呢一樣嘢好緊要嘅，我覺得最緊要係呢件事嘅啫。真誠就係最大嘅必殺技，最大啊！依家係講緊真實感咯。練咩咧？講真實感，你哋未去到嘅，因為你哋連唔真實都做唔到。依家你哋連機械人都未做到。我哋今日先學咗個機械人先，好冇？我哋今日先學咗個機械人先。其實我想問，如果咁講同經營 Facebook 同埋 IG 真係冇分別嘅喎，不過將日常嘅擺翻上去咁解嘅啫。分別就係做咗同埋做得好嘅分別咯。同埋個 target 個 theme 即係 Facebook 可能就係為咗自己個人嘅做，咁但係嗰個就 target 真係 target 做嘢嘅話，咁可能都做嘢多少少有趣嘢咯。但平衡方面你都要 balance 啦，咁太過一味喺度講嘢啦，咁內地客戶要睇翻自己嘢啊嘛。係啊，所以我就話其實係一樣咁樣嘅心態去經營可以。有少少唔一樣，有少少唔一樣嘅。嗱，你我哋講以前啦 ，Facebook 嗰啲人識你噶嘛。係。咁 Facebook 嗰啲人識你，佢真係想睇下你嗰啲日常生活嘅。係。咁又調翻轉，小紅書啲人唔識你噶嘛。係。佢唔識你，真係唔想睇你啲日常生活㗎。識咗你先想睇。識咗你先想睇。要學呢啲方法同埋唔好踩嗰個招嘛。係啊，即係識咗你先想睇，所以你會見到點解啲大博主會拍 vlog 咧？因為佢嘅粉絲有黏度啊嘛。我有人睇你啊嘛，我想了解你，我當你係朋友啊嘛，網戀咁啊嘛，係嘛？唔係真㗎，我陣間 send 啲嘢俾你睇，好恐怖㗎。好，down 咗呢個 app 先，down 晒未？Victoria down咗未？開拍。好，你可以打開個 app 啦，依家 down 咗就。頭先有人話想3分鐘拍爆款啦，係咪？或者係嗰30條過萬嘅文案啦。搞掂未？好，你依家可以打開小紅書，又或者係打開呢個抖音。咁呢，我哋呢度有步驟㗎啦，已經。首先你去揾香港保險啦，我當你有個標題啦。好，望呢度鏡頭喺度，香港保險第一呢個位，呢個小紅書嚟嘅。咁你揾個最多點讚啦。然後第二樣嘢呢，你就去呢一個轉發嗰度，複製條連結。
篩選。篩選最右手邊。哇！喺低胸係一個女女喎，靚女喎。咩啊？低胸女女喎，去香港一定要咩啊？哦，係咁噶啦。咩頸邊腳腳買咩？係啊，有胸係着數啲㗎。 sorry，有空就小紅書去小紅書。而家時候喺小紅書度揾，唔係呢個 app。跟住轉發嗰條 app，轉發嗰條。係啊，1、2、3跟住就得㗎啦。二係咩？揀一條得㗎啦，係咪？係啊，是但一條得㗎啦。哦，嗰個唔搞你。跟住轉發邊個？轉發跟住撳複製連結。哦，轉發咁正。我哋揾一個係咪？求其一個得咯。係啊，試咗先咯。空咯，有空咪揀空咯，冇空嗰啲唔有女跟女，冇女跟大隊嘅。 sorry 未跟到。Yuki 過去幫 Alan。複製咩啊？複製邊段啊？能夠你而家求其啊？求其揾段啊？求其嗰條得啦，打我款啊嘛。 Victoria 跟唔跟到啊？好，跟住咧，跟住就打開開拍。開拍。開拍？頭先 down 個 app 唔係即係 sorry 開咗啦。係跟住就係係啊文案咩咯？係啊，文案提取取跟住就點解會係咪貼上連結啊？係啦，好聰明啦，貼上連結，係。跟住就跟住就截取文案，唉，好快嘅，哦，好叻啊！點解唔同嘅我？會唔同㗎？哇喺度係咪家兄啊？家兄手跟得到啊？揾到。1%，小紅書點解變咗小影嘅？少咩影啊？錯咗咯。你 download 錯咗咯。啊，仲有啊，唔好用呢個點我 WiFi 啊！冇文案啦，點算啊？哦，嚇？話揾唔到文案，唔會㗎喎，揾唔到文案啊？即係再試過先。好難係啊，你個連結揸唔到文案，咁你揾第二個連結啊？咁我又要集翻轉，嗯。清空咗，我揾第二個。我第二個先。播啲激動啲嘅歌俾你。係我想買我今日起身咧，唔知點解個背脊好痛，唉，真係做好似俾人打咗線，真係死！呢排瞓得食朱古力啊！好重要，取消翻我個。你頭先有條先。等等啊合幾個？我幾多錢話你？你個3日時間期。得未？有冇人要幫手？味都好出嚟。攞嚟攞嚟。基本上收嚟之後咧，你唔知道自己咧會取消定俾錢㗎。我哋今日取消緊啦，所以馬上。不過我求你咧，一陣間咧，你整下呢個位咧，你都會俾錢㗎。唔係，我唔計俾錢，我俾咗第二個啊！我需要緊嗰個。冇錯。因為你拍完啲嘢，佢唔俾你 save，你都會俾錢㗎。都要俾錢。上次都係咁。好嚟一齊。幾年幾個嚟？你預咗俾年紀平好多喎呢度。跟佢撈緊。又話找唔到文案喎，點解咧？好，唔緊要，我哋依家一齊試下做啊！好，等我2分鐘，你哋諗一諗頭先嗰個步驟先。我搞掂咗勝利咗啊！戰勝咗啊！我要再優化，一聽到就頭。係啊，你咪諗住，你咪俾啲強勁啲唔使咁攰嘅音樂我。係啊。啱。好，我 send 咗條 link 俾你哋，你哋打開呢條 link 得啦。呢度即係你一路跟住就攝取文案。講緊嘢嗰哦度。係啊時間嘅，嚇？偷人嘢嘅。係。
嗱跟住一齊做啊，明咗先唔。怕醜嘛，最緊要瘦嘛，靚女。係你啲傻冇仔，人偷㗎。唔係叫偷。嚟，你讀書嘅年代梗係冇抄功課。抄俾人抄嘅。好，喂，人要情商。嚟睇 mon，繼續啦。係。跟翻個程序得㗎啦。係 CM 呢邊。嗱，我哋會一齊做啊，放心成件事。唉，我起身先，所以腰痛我都係。嗱，咁呢段咧，我係抄翻嚟嘅。我拍咗幾耐咧？我拍1分鐘嘅啫。对于自己没有出力气，但是想做的事情，我们从不抱怨，只要敢。仲要咧係我嗰日打完拳咧，隻眼腫晒。俾人打。係啊，嚇？你俾人打？係啊，打拳啊嘛。互打。你冇戴嗰個頭嗰個咩？有啊。都俾人打到咁啊？係啊。枝頭。你點解撈唔到嘅？你有冇用呢個 WiFi 啊？係啊。即係個連結站嗰度文案咁長。你哋放低手機先，嚟乖。係啊，我哋你翻去慢慢玩呢部手機啊。係，我哋一齊喺呢度睇一睇。咁我咧掉咗個連結俾你嘅。有幫唔到。我唔連到個 WiFi 咧，我就上唔到呢個網。係咁咪啫。唔係練咗嘅話，佢駁我唔得㗎，係啊，佢因為好多網嘅，嘅，你唔好用呢個 WiFi。但係通常咧，你嗰啲嘢咧，好多時就呢度 WiFi 就駁㗎，駁咗好多嘢㗎。係啊。所以我唔佢唔俾公司 WiFi。用嗰啲 AI 全部用。係啊，用唔到㗎，一定要用自己 data。当然，第一就是吃饭的时候先夸一下做饭的人，这个很重要。记住，对于自己没有出力气但是想做的事情，我们从不抱怨，只要感恩。第二，涉及到利益却总跟你谈感情的人不可靠。第三，别人给你带饭或者其他小东西，别人转账的时候务必收钱，因为没有人愿意为了这几块钱欠你一个人情。第四，刨根到底的打听，绝对不是真的关心你，他是八卦。第五，做不到的事情你要明说，不要怕难为。要知道，被拒绝更让人不能谅解的是希望落空，那是很惨的，失去别人对你的信任。最后最重要，记住，语言是有力量的。当你刷到这的时候，留下一句：凡事發生皆有利於我，所有的焦慮終會消失，未來的你一定會一順百順，越來越好。See you later，拜拜。嗱呢個咧我哋依家係講緊點樣3分鐘拍個爆款出嚟嘛，好冇？咁我哋睇埋呢條。所以我们用这个方法打败了99%的博主。很多朋友知道，小红书的封面是很重要的。先看数据，我从0粉到1500粉丝的这个账号，就是用这个方法做这些封面。这些封面小红书的数据给我的答案是我打败了95%以上的博主。究竟是怎么做？现在保姆级的教程告诉你，真的快点收藏好哦。首先我们打开这个软件，你会看到很多我已经做好的封面。然后我们打开热门，然后点开一个你喜欢的封面，按这个制作同款，选好你要的胶片，然后我们简单的输入编辑一下你要的文字，30秒不到的情况，我们就做好这个封面。记住，你要告诉你的听众得到什么好处，他们会有什么价值。比如说我这个封面就是这样做的。最后要注意你封面的一致度，让人觉得你是一个有系统的博主，不然你什么封面随便乱做的话，给人的感觉就是不太有系统的感觉，他就不会关注你。我是北海，如果你對個人成長、腦科學研究跟心理學研究有興趣的話，歡迎追蹤我們。嗱，我哋兩條片都係1分鐘以內嘅啫。咁我哋會一齊做啦。咁你首先就我 send 咗條 link 俾你嘅，條 link 咧你就學我咁樣咧放上去呢一個開拍，攞咗條連結，然後攞個文案先。係啊，係咪攞晒啦？攞咗文案，咁你就可以撳呢個，見到右下角呢度有個掣。呢度新增腳本，跟住去一個前往拍攝。免費試用你記得 cut 啦，或者有用就繼續用啦。好，去到未？幾少字？好少字啫，原來。
係啊，好少字㗎咋，幾廿秒㗎咋。係啊，幾廿秒㗎咋。你哋一開始練嘅時候咧，最好真係揾啲1分鐘以下，好冇？好，咁你依家咧好，家興出嚟。你講唔講到普通話㗎？還可以好普通嘅普通話。嗱，我哋依家試一次啊，咁啊去呢一個伸伸腳本，好，就可以㗎啦。係啦，然後就前往拍攝。前往拍攝。好，嗱我哋一齊望嚟，你哋唔好搞住，你哋望住佢做一次先，跟住佢出條片俾你睇好冇？你照讀得㗎啦。跟住撳開始啊嘛。係啊，開始照讀啦，跟住就嗱你哋望住佢點做。什麼是前三啦？第一就是吃飯的時候先誇一下做飯的人，這個很重要。記着，對於自己沒有出力氣但是想做的事情，我們從不抱怨，只要感恩。第二，是可到利益卻總跟你談感情的人不可靠。第三，別人給我帶飯或者其他小東西，別人講真的時候不必收錢，因為沒有人願意為這幾塊錢欠你一個人情。第四，刨根到底的打聽，絕對不是真的關心你，他是八卦。第五，做不到事情你要明說，不要怕為難，要知道被拒絕跟讓人不能連接到希望落空，它是很慘的，失去別人對你的信任。最後，最重要記住語言是有力量的。當你差到這個時候，留下一句：凡事發生在有利於我，所有的焦慮終會消失，未來的一定會一生百順，越來越好。好 See you later，拜拜。好，跟住去完成，哇，成分幾鐘嚟，去剪輯。剪輯。幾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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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嗱，你哋陣間都要試一次㗎嚇。我一出條片俾你哋睇，然後我哋播出嚟。跟住咧，係我幫你整。啲 cut 咗佢個要。我幫你整啊。我美顏嘅唔使啦，咁靚仔。佢本來就一定要美㗎，你冇得唔美㗎。你係咪3日試用咗㗎啦？我未撳啊。唔美㗎。我未撳3日試用啊。北記雷嘅視頻，係啊，我梳都算㗎。低胸嗰個得啊嘛？我試下 keep 低胸嗰個先。低胸。低胸邊個低胸先？條女啊。咁我撳咗嘅。咁幾方便喎，其實真係肯拍得㗎咯。係啊，仲未完，你仲未興奮完，放心。還有更興奮嘅事情會發生。我幾個都係 keep 咗失敗喎 ，keep 嚟 keep 唔到喎。唔係你 cap 翻阿 Percy 嗰個咪得咯？Percy 嗰個唔得咩？你試咗 Percy 嗰個先啦，之後再慢慢試。嗱，佢喺度撈緊嘅時候咧，正常就撈好快嘅。你撈完你 send 俾我。係咪未開咗 VIT 啊？係咪啊？唔知咧，唔想開好咗 P 先。頭先呢個文案咧，唔係一定要講普通話係嘛？要開拍要講普通話。即成個都係要講普通話。係啊，如果你喺剪影嘅話咧，你就可以講其他文，但係咧，咁如果我講普通話，我講普通話佢唔識喐㗎。佢個特效冇咁靚咯。哦，即係佢冇字幕，冇字幕冇成。係啦，佢特效冇咁靚咯。咁但係如果普通話讀唔正，咪估出字唔精怪。唔會嘅，你係咪撈唔到啊？而家我俾咗錢啦，可能即刻撈到。有邊文威係做啲啊？水到渠成。有錢㗎。嗱，幾衰真係要俾錢先㗎。嗱，喺佢撈緊嘅時候咧，我就同期做多一個俾大家睇，好冇？真係唔得喎，可能俾得唔夠多。撈完之後然後點話？新增腳本。好。嚇，當然要俾錢㗎。嗱，我哋一人讀一句，我哋可以試下咁樣嘅，一人讀一句。3個讓你快樂到死的頂級思維。好，然後咧，
你幫我讀一句啊！你活着的時候，沒幾個人在意你。普通話喎。你活着的時候，沒幾個人在意你。你死了之後呢？你死了以後也沒有，你死了以後也沒幾個人記得你。你死了以後，也沒有幾個人記得你。所以請你必須記住，除了生病以外，得唔得？得。所以請你必須記住，除了生病以外，你所感受到的都是你所啲情緒帶給你的，並非真實的存在。好，輪住，最後幾個啊！你現在要在乎的無非這三件事。普通話。你現在要在乎的無非這三件事。再。要練好啲普通話先。不要相信壓力會轉化成動力。普通話。不要相信壓力會轉化成動力，你的壓力也許還會轉成動力。呢個係病嚟啦，佢出錯咗。三保持快樂的秘訣。三保持快樂的秘訣是無所謂，沒有必要。不至於內心一旦平靜，外界便鴉雀無聲。好，人生最好的貴人。我都係唔停嘅。人生最好的貴不過我可人以就是努力收下的自己。大陸嗰個。大數據推算，整特效咯。刷到這裡人家愛自己3。唔係啊，去到90幾唔喐啊，停咗喺度，俾咗錢啊。可能係個 WiFi 啊，我覺得。得啦，轉咗第二個模就得啦。轉咗係嘛？好，你拎埋俾我 ，send 埋俾我然後。send 俾你啊？我睇你做成點喎。哦，我咁擺上群咯。嗱，呢度要花少少時間啊，但係咧我就唔叫你哋逐個試啦，我哋頭先一齊做嘅呢一個。我小紅書就 send 出嚟啦。咁然後咧，佢撈緊嘅時候咧，我哋又再睇啦。咁我平時咧就會儲低一啲爆款啦，然後就 send 俾你哋嘅。譬如我會 send 條 link 啦，我會話俾你聽個封面點整啦，我會話俾你聽佢有幾個 like 啦、幾個評論啦，佢嘅內容係啲咩啦。咁所以頭先 CM 或者係有啲朋友話條 link 搞唔到，因為有啲 link 咧佢唔俾你下載嘅，係啊。咁我就會喺呢度啊，你會見到啲爆款嘅內容咧，我就會 cap 低晒個封面主題，佢有幾多 like 幾多個回應啦，我會做好咗 send 俾你，咁你 cap 完你照讀得㗎啦。係咪 send 咗啦？你嗰個 send 咗啦，send 咗去 group 度。好，我哋睇下頭先家興做嗰條片做成點啊？咁其實我哋咪應該揾出 GPT 等等嗰啲嘢去同我哋整啲文章出嚟好啲啊？陣間答你。什麼是情商呢？第一，就是吃飯的時候先誇一下，這個很重要。記着，對於自己沒有出力氣但是想做的事情，我們從不抱怨，只要感恩。第二，適合的利益卻總跟你談感情的人不可靠。第三，別人給我帶飯或者其他小東西，被人轉賬的時候不必收錢，因為沒有人願意為這幾塊錢欠你一個人情。第四，跟到底的打聽，絕對不是真的關心你，他是八卦。第五，做不到事情你要明說，不要怕為難，要知道被拒絕跟戀人不能連接到希望落空，他是很慘的，失去別人對你的信任。最後請最重要記住語言的力量的，語言是有力量。好嗱，大概係咁啦，好叻㗎，俾掌聲家興先。因為咧，其實我想話俾你聽係真係好叻㗎，你唔好同嗰啲百萬大網紅比啦。即係我嘅意思係，你啱啱游水，你又冇諗住游得快過菲比斯啦。你啱啱開始拍視頻，你就唔好諗住拍到好似劉德華咁啦。
人人都有個啱啱嘅起步嘅開始嚟㗎嘛。咁所以其實已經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好，咁我哋依家呢一個時間咧，就麻煩你去解答呢一個問題啦。點解頭先嘉英問嘅？點解你唔自己創作咧？點解用人哋嘅文案咧？同埋我哋呢個做法有啲咩好處咧？快咯。好嗱，諗咗先，我哋一次過答啊，諗咗先。知道邊啲係爆點必要，不至於內心一旦平靜。嗱，諗下先嚇，點解你唔自己創作要用人哋嘅文案咧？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我哋咁樣做有啲咩好處咧？諗下喎，真係諗下喎。好嚟，頭先話 ChatGPT 㗎嘛，咁 ChatGPT 好定係上網拎爆款好咧？上網拎爆款咪成功案例嚟㗎嘛。哦，非常好，成功過。非常好，成功過嘅。我測試過啊，因為咧，我試過將1年前紅嘅片咧重新放出嚟咧，都係會繼續咁多個 like 同埋咁多個評論嘅。係一模一樣啊啲嘢，一模一樣啊，一模一樣，所以係咯。誒，我想問你一條問題，你有冇喺網上面碌到2條差唔多嘅片啊？有。咁你會唔會話佢抄？會。心諗咯，唔會話。唔係我想問，我意思係譬如翻拍周星馳又好，或者係我中意飲可口可樂啊，又或者係你見到啲好搞笑嘅 get 咁樣，有啲人翻拍。咁咪翻拍咯，又或者你拍即係福祿壽教咩學院咁，或者你拍保險的好處咁樣，咁個原創係咪你咧？香港對比大陸嘅醫療單嘅好處咁樣，咁你係咪一條原創咧？你嚟嚟去都係講嗰啲嘢嘅啫，海外資產配置啊、美金啊、人民幣啊、地緣政治啊，係咪先？咁你頭先話提早退休。咁係咪你原創嗰啲嘢？你都會改到啲字㗎，你嗰啲彈出嚟都會改到。唔因為你要點講咧？我識你啊，所以你個執着係一個好無謂嘅執着咯。我只可以咁樣話俾你知啊。即係我頭先已經解釋咗俾你。咁我譬如我講香港保險咁樣，咁有人講香港保險好過內地，我以後都唔講呢個 topic 咯喎。我唔係，即係抄，我意思係抄到人哋一模一樣咁樣嗰啲咧。你唔會抄到佢一模一樣㗎。咁唔係照讀嘅咩？因為你就係你。你拍就係你拍㗎啦，你字嗰啲彈出嚟，嗰啲識嗰啲嘅嘢都唔同㗎啦。唔同嘅，唔同語氣又唔同個感。咁咪因為咁講，我關聽文。嗱得，我明啦。我哋忽略佢啦，我太了解佢啦。我識咗佢好耐，因為呢個問題係冇需要爭議嘅一件事嚟嘅，係啊，完全冇需要爭議嘅一件事嚟。嗱，我哋頭先一齊拍嘅一條片嚟嘅，我都未睇㗎。3個讓你快樂到死的頂級思維。你活着的時候，沒幾個人在意你；你死了以後，也沒有幾個人記得你。所以請你必須記住，除了生病以外，你所感受到的痛苦，都是你所啲情緒帶給你的，並非真實的存在。你現在要在乎的，無非這3件事：對，你的錢、你的健康和你內心的平靜。不要相信壓力會轉化成動力，你的壓力也許還會轉成動力。3、保持快樂的秘訣是無所謂，沒有必要，不至於內心一旦平靜，外界便鴉雀無聲。人生最好的貴人就是努力向下的自己，不去推送，隨便偶然刷到這裡留下愛自己3個字，這裡都夢想見。好嗱，俾啲掌聲大家啊，非常之好。咁啦，以前咧未有呢啲 AI 之前咧，我哋去咁樣去諗個文案，因為我真係試過自己諗個文案啊。咁我諗完個文案咧，大概呢段嘢可能要諗2日嘅，因為你做過嘢你又明啊，即係你同我一樣，你做過嘢你又明，你會第一個版本呢個字又好似唔啱喎，尤其是你呢啲人啊，呢個字唔啱喎，有冇個好啲嘅字啊？係啊，呢一句又唔好喎，係啊。個樣又衰喎，個光又唔好。咁其實你諗完咧，真係要2日㗎。我認真，你諗完咗2日，
咁然後你拍就再大鑊啲嘅，係啊，你拍呢條片嗱，你試下翻去自己拍啦。如果你翻去自己拍，我喺冇讀稿戲嘅情況底下咧，你去拍可能我諗要2個鐘啊！你唔好睇少啊，真係你要背啊嘛，你對鏡頭緊張啊嘛，你知唔知你哋頭先好叻好勁啊？咁又再加埋剪上字幕，頭先阿 CM 話啲字幕點整？你諗下，我哋而家有晒中英字幕，有晒音樂，有晒中英字幕。你的錢、你的健康和你內心的平靜。不要相信一樣咧，佢最後出嘅字係跟稿啊，跟你讀嗰個，跟讀嗰個，係啦，跟你讀嗰個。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先學咗呢一個資訊同埋技巧啦。咁如果假設你以後要拍片，覺得互聯網係可以認識到更加多嘅人，去俾佢哋喜歡你、信任你、覺得你係好、同你成交嘅話咧，你一定要去做個人 IP 啦，個人 IP 一定要出樣啦。咁出樣咧就要關你嘅產品同埋關你嘅目標觀眾事啦。嗱，我哋今日已經講咗一大堆呢啲嘢㗎啦。咁然後我想講，因為我係一個精益求精嘅人啦，我面對過好多學生咧係懶到嘔嘅，係懶到嘔。咁所以咧，我已經係幫佢哋出埋咧，我幫佢揾埋啲文案1至10款，你係連條 link 都唔使撳入去嘅。你喺我個 WhatsApp group 度咧，係啦，你喺我 WhatsApp group 度咧 copy， 然後擺上去嗰個讀稿器讀得㗎啦。如果可以嘅話咧，我想幫你讀埋嘅。不過建議唔好。係啊，不過我做唔到呢件事啊，或者係即係我做唔到呢件事啊，係啦。咁我哋會每個月都會出呢啲爆款文案啦。咁呢啲爆款文案我重新講多次啊，我會寫埋佢嘅粉絲數有幾多啦，佢留言數、佢 like 數有幾多，同埋佢封面係寫啲咩字。我係幫你哋慳好多時間，因為頭先見我做封面嗰個視頻咧，封面係好緊要㗎，贏係贏個封面嘅。你見好多人個封面係好差嘅，係唔會撳入去，你都唔會撳入去，其他人都唔會撳入去嘅。OK，我哋即係我唔係咩靚仔定點啊，但係你啲嘢要做得試正咯，即係你要俾人睇到係試正咯，有排版咯，有系統咯，我哋會咁樣做。係封面嘅圖你會用翻小紅書揀嗰啲圖啊，定係話你自己再去揾嗰張圖？你睇翻我條片得㗎啦，我有教嘅，咁我之後都會再重新去教，因為封面真係好緊要。好，咁我再總結一次啦。我哋頭先用嗰個方案咧，係運用咗已經爆嘅一啲文案。嗰個文案咧係證實咗咧，人類嘅悲喜其實大部分都係差唔多嘅。即係啲咩咧？失戀你會有啲揦住嘅窒息痛啦。OK， 中六合彩你會開心到彈起啦。OK， 所以你係會想見到啲人性嘅光輝，你係會想見到啲你笑人撲街都係好合理嘅一件事嚟嘅。呢啲就係人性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嘅文案咧係會用一啲網上已經係證實咗爆紅、多人留言、多人回應、多人轉發，我哋 cap 落嚟同你相關嘅文案，咁你就照讀。咁如果去到讀呢 part 咧，我對你哋嘅要求咧就係你要讀20篇以上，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嘉興咁樣咧，就叫做一篇。咁我哋有個做得好啲嘅例子就係 Yuki 啦，Yuki 咧佢都出咗好多條片，有冇30條片啊？都差唔多30條片。嗱，我哋睇下佢係上期嘅學生，我哋望一望，你係由乜都唔識跟到咩㗎？佢係完全乜都唔識㗎。一開頭，我哋揾一揾個 WhatsApp 先。呢個係斌哥啦，佢都出好多一啲佢自己個人嘅。斌哥係啊，斌哥緊，同埋 focus 翻喺自己專長。Yuki， 你個名係咩啊？嗰個奇哥咩啊？我都識啊，有 follow 㗎嘛，我哋呢啲粉絲係啊，香港奇哥。你唔係改咗名咩？佢邊有改名啫？我改得到啦。依家叫奇哥係嘛？香港奇哥啊！香港奇哥。覺得我唔得，連個女都話我名唔得。嗱，我哋望一望有個真人示範，你嘅師姐啊。係啊，見到，我見到。誰不想零成本輕創業呢？港澳台青年看過來。我想問下你由幾時學？可能有幾多粉絲㗎？
零咯，零好似二三十咯。咁即係都2個月啦，係咪啊？係啊，勁過龍子明啊！係啊，好勁啊！我哋啲師姐就嚟攤過龍子明。係啊，我有300幾。嗱，我哋望下阿師姐整嘅嘢啦。佢有一個好勁嘅，我好記得咧，佢着住件睡衣喺度講嘅。係啊，呢個係啊，我記得。所以咧，有樣嘢係真嘅，就係咩咧？你聽完好多啦，今日跟住你又會感嘆，你會感嘆呢個世界嘅科技越嚟越進步啦。係啦，但係你一定要去做咯，你一定要去拍片咯。係啊。你喜歡啦。嗱，我哋睇下佢講咩。在任何人际關係裡變得無堅不摧，為什麼不解釋？過分是問題。嗱，大概係咁啦。咁我哋睇下最近少少嘅。話呢個60個 like 嘅，我哋望一望好唔好？眾所周知，香港公務員的薪資真的很高。作為前公務員，當年考1次我就全通過了，所以在這裡分享給大家所有關考公務員的秘密。首先呢，給大家講一下申請香港公務員需要考哪些考試呢？每一年都有2場的公務員考試，分別在6月份和10月。嗱，咁你望下嗰個留言，係有人問佢嘢嘅喎。你係咪 A.O. 啊？問佢。公務員招聘綜合性考試，但是你可以去申請香港公務員的職位的必要且首要的條件。你只有通過這場考試，你才可以去申請香港公務員。咁佢嘅受眾就係啲香港想考公務員嘅人咯。係啊，佢嘅變現就係幫佢哋考公務員咯。係啊。但我見到佢好似，因為我冇認真咁睇啦，好似都幾嗰個題材都好似都幾多元化。廣泛。嗱，我明嘅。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我哋講實際嘢好唔好？你要去拍片咧，呢件事咧唔容易嘅，就同一個 BB 仔要跑步一樣。你先要喺個地下慢慢爬下先，跟住再慢慢學下行，先有機會可以跑嘅。咁所以咧，喺一開頭咧，我哋見好多學生都係嘅，最多嘅係咩咧？唔敢面對鏡頭，好多㗎呢一類人，真係好多。所以麻煩你先練到你唔覺得對住鏡頭係有恐懼，你先練咗呢一樣嘢。頭先個字幕咪好啲咯。係啦，嗱咁第二樣嘢係咩咧？第二樣嘢係你要練對住個鏡頭講好多嘢。第三樣嘢你就要出好多片。其實你出好多片呢一樣嘢係關於限制性信念噶嘛。有啲人我唔得㗎，我唔得㗎，我唔得㗎。咁點解佢得咧？因為佢做咗好多，然後佢依家譬如我已經做咗100條片啦，你就唔會同自己講唔得，因為你已經做咗100條片，證明咗你係可以拍100條片嘅人。仲要喺小紅書有60個 like。真係龍子明都冇60個 like。但係我想問一問，唔係應該係即係話要集中翻個題材，就即係要向翻你自己嘅受眾。兩樣嘢嚟嘅，我建議啊，一開頭嘅時候咧，如果你好急，你有個好專業嘅團隊去幫你做，即係兩樣嘢。如果你肯使錢，有個好專業嘅團隊幫你諗晒所有稿啊各樣嘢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好似一啲大 master 咁拍嘅，就拍啲好專業嘅乾貨。咁你可以咁樣做嘅。咁樣第二樣嘢，如果你係 one man band 嘅，即係輕資產嘅，少啲錢嘅，又唔諗住抌好多錢入去嘅，你先拍好多嘢，然後有下一步，我哋有 next step 噶嘛。下一步係咩咧？你睇下你講啲咩，你講得最舒服。你睇下你講啲咩係最多人睇嘅，啲人中意你講啲咩？到底 CM 你係應該講美食啦，講溝女啊，定係講房地產咧？係咪？咁你會知啊嘛。咁你就喺嗰度揾數，但係如果你冇拍過片咧，你就冇數據咯，你就冇啦。所以你一開頭要拍好多，我同佢哋講親都係你要拍好多好多，你拍咗好多先有資格去到下一步嘅。如果唔係咩咧，你就用錢去換呢個資格啦。你唔識噶嘛，你覺得你憑啲咩？你唔識，你又會有好多人睇你又會做得好好啊。就係揾啲專業人士咯，專業人士就係要你俾錢佢幫你做咯，係咪好合理先？成件事就係咁樣發生嘅。OK， 到你好似阿奇哥咁啊，做咗好多啊，我哋有 next step 嘅啊，麻煩你收集翻，我哋就去到呢度啦。所以我哋今日係好多內容嘅，放心。我哋就去到呢度啦，有個深度嘅帳號檢測同埋分析，到底
你做緊嘅嘢係咪真係對保險嘅咧？係啦，咁家兄應該見過呢個，我 send 過一次出嚟。係啊，我唔識點揾咯。呢個俾錢嘅，要我幫你搞嘅。係啊，要我幫你搞嘅。咁會有個帳號嘅分析啦，你個優化方案係啲咩啦？我會寫晒喺度啦。咁我會分翻，即係 send 翻俾你，你就跟住去做。咁有時咧，佢會卡流同埋限流咧，我哋都解決到嘅。即係你會唔知道點解小紅書會卡你流啊，或者限你流咧？咁我哋就可以幫你變晒到正常咁樣嘅，好冇？咁嗱，暫時嚟到呢度有冇其他嘢要補充或者要問？如果冇嘅話咧，我就去一個10天1000份啦。問翻少少啫，頭先開拍嗰度出咗條片啦，咁條片點樣搬翻過去小紅書啊？撳個加號咪得咯。有得 save 噶嘛，save 咗落自己嘅手機度咪可以。我知，咁但係咁側邊有啲文案㗎嘛，咁個文案就原本嗰個文案。唔係嗱，我哋依家譬如用開拍已經拍咗條片出嚟啦。條片喺邊啊？等我揾翻先。譬如我哋已經有咗條片。譬如已經有咗條片啦，咁你咪將呢條片好似你 send 上 Facebook 咁咪得咯。就搬過去啦。係啊。但係唔擺文案。哦，係你問得非常之好，哇！呢個封面啊，裏邊啲嘢啊，哦鹹啊，即係定係就條片我識啦，但係問題係你有擺唔擺落去啊？係啦。哦，你問得好。有啲有啲你唔有文案㗎嘛？你成個文案喺邊度啊？到底？知道。擺嗰堆字落去。哦，你問得好，我會教你點做嘅，就上 DeepSeek 打翻嗰個文案嘅題目，然後就叫 DeepSeek 幫你出個文案，就抄翻 DeepSeek 段字。但文案題目係喺邊度啊？爆款啊嘛。嗱，再嚟啊！你講個文案啊嘛，係咪？譬如我頭先我喺小紅書就攞咗人哋個文案，跟住我攞咗佢啲嘢嚟咧，我拍咗個條片。咁個題目喺邊度啊？個標題咪我會寫俾你咯，或者你自己揾翻個標題咯。你喺邊度抄？你喺邊度抄？你咪抄翻個標題出嚟。我直接抄原本個標題。係啊，或者你有一個好過佢嘅，你咪自己改咯。或者用咩咯？用 DeepSeek 咯。用 DeepSeek 問佢話：如果呢個用咩標圖吸引到人哋咁都可以㗎，叫佢整埋啲。係，你做咗先啦，你做咗先啦，你做咗10條8條你就解決到㗎啦。俾一個最好嘅標題我係啦。係啊，你做咗10條8條你就解決到㗎啦。OK。查標籤容易查到我哋呢個。係啊，我會寫埋俾你咯。譬如長期缺愛嘅人係對錢係冇感覺嘅咁樣，我會寫俾你咯。係啊，你完全可以讓任何人失望咯。係啊，你不需要用力走近任何人咯。呢啲咁樣嘅。係啊，呢啲多人睇咯。因為躺平人多啊嘛。呢啲有30秒情商咯，5個爆改人際關係小技巧咯。係啊，但係都係嗰句要做好多，先做咗你真係眯埋眼做咗20條片出嚟，我哋再討論咯。係啊，我哋再去改正，係咪有嘢問？我通常都係照抄佢個 caption 嘅，我通常都係。咁你有啲嘢好想改，你咪改咯。譬如我哋用呢個咯，長期缺愛的人對佢個標題係缺愛的人是沒有行動力賺錢的，佢個 caption 係咁啦。咁如果你要改，你咪可以，你可以諗一個嘅。我哋一齊諗下，如果大家對個 caption 係好有意見嘅話，我改嘅話，我會缺愛的人是沒有動力。沒有動力的人，沒有動力賺錢的人，通常都是點樣？係咯，咁上下。係咯，咁上下咯。係咯，或者什麼人是沒有動力賺錢咯？嚇，缺愛的人的特徵咁樣咯。係咯，大概都係咁樣咯。
hashtag 咧佢喺呢一個位咧，佢會講埋個 hashtag 俾你聽要點整嘅。因為咧有個位要叫打標籤啊嘛，譬如我個帳號咧就打關於個人成長啦、關於創業啦、關於香港。咁如果你打呢3個標籤落去咧，但係譬如你真係打呢3個標籤落去啊，香港、個人成長、創業咁樣啦，但係你講啲嘢咧完全唔關呢3個標籤事嘅，其實小紅書或者抖音都 detect 到啊，好勁啊！佢就會覺得你呢兩樣嘢冇關係咯，係啊，咁所以你啲嘢係要真係有關係，就係頭先家興講嗰樣嘢，你啲嘢係咪好亂啊，定係要垂直啊咁樣？即係要有關佢先會推你。即係譬如你件事係真係關個人成長事嘅，你就真係打個人成長嘅標籤咯。咁譬如最近咪好興iSoSpeak 咁樣落嚟香港直播啊、網紅咁樣，咁你攞佢做一個 topic，你就要打返啲相關嘅標題或者係 hashtag 咯。咁仲有一啲AI 嘅工具，我哋可以測到邊啲嘅 hashtag 多人用好用。咁我哋即係今日分享唔晒啦，所以我哋會有下堂啊、下堂嘅分享咁樣咯，好冇？好啦，仲有冇嘢問？冇嘅話咧，依家25分，你哋咧先試一試頭先嗰個方法。自己再錄條片，家興試咗啦，係啦，5分鐘好啦，5分鐘拍完條片啊，係5分鐘試下拍完咩啊？你係 Type C 定係咩啊？係咪 Type C 啊 Apple 都話 Apple 都有 Type C 同 Type C 㗎嘛？有啊，過嚟啊！你又醒啊！我係呢個嚟。插蘇咪得咯，俾佢。傾成試下拍嗰條片啦。好，依家係。村上春樹戀愛觀。什麼事情上面？第一，吃飯的時候先我想問看一下。上次咧，我未試過喺度咧揾一個即係等我半秒啊 ！Victoria， 你有冇 degree 嘅？你學歷係咩啊？我哋嚟緊翻前海咧拎資助咧，你可以拎7000蚊一個月。前海嘅創業資助 ，degree 6000。哦，你 degree 以上嘅咩？係啊，冇你碩士嚟㗎？咁叻嘅你？你個有。我成日講嘛，因為6000一個月啊！我再詳細同你講啊，係啊。前海啊，上次。40歲以下。45以下。頂住。唔係40咩？ 45歲或以下，跟住其實副學士都得嘅，不過好少錢。然後咧，其實冇㗎咯，交隨便。咁如果唔係副學士得唔得？交社保。咁你唔要開公司？要開啊！係大專啊嘛。如果唔係就3000蚊都冇啊？咁但係你都開喎，即係你最尾你冇大專，你咪有幾千咯。係。咁樣你連大專都冇咁。大專都冇，唔係有3000嘅咩有喎？係。qualify 嗰個學歷同年資先有。如果唔 qualify 學歷就冇嘅。咁嗰啲，我仲諗住叫嗰啲學儲嗰啲過去添。唔係咁，如果佢有啲冇嗰個 B R，即係喺內地冇申請到 B R 都冇用咯。開咯。就可以開到幾千1500咯。下一步點做啊？你嗰個然後咧？有啲成功嘅，有啲成功嘅。拍啊！依家。我可以問嘢未？可以啊，可以啊。我想問咧，佢好忙啊嘛。因為咧，我上次記得咧，你咪話可以放一段嘢，跟住唔知點樣咧，就叫人哋入個群嘅。你咪嗰日我咪教問你，係邊個窿啊？你求其撳段片先。跟住咪入群嘅。我係一個微財。跟住高階。我完全沒有覺得我是個老阿姨，就覺得我跟你們一樣，我跟你們0零後的有什麼區別呢？我這樣很棒。咁啊，添加關聯。係咯，我就記得我嗰日又開喎，唔知點解開，你見到嗰日咪俾。呢度關聯。
添加。咁我而家每一次發一段片嘅時候都要咁樣做先得嘅。係啊，啲人咪會入你個 group 咯。我係啦，我就係唔識點樣，後尾我又 send 咗俾人，因為人哋問我點樣入，我冇同你講啊。講過下。係，跟住咧，因為而家有幾個人係好笑，我而家有啲嘢，我有啲嘢領悟咗嘅，點樣嘥。因為咧，我上次咧有幾個人。嗱，譬如你咁樣，我呢啲我嘅 group 嚟㗎嘛。係啊係啊係啊。呢啲咯。係。呢啲香港創業呢啲我㗎。係啊，咁我咪會 send 嘢落去。係咯，我就係想咁，因為上次我都有啲人信息啊嘛，問我點樣入呢個類似呢唔係呢啲人哋問我嘅，呢個我入咗人哋嘅，呢個就係我入咗人哋嘅私域嘅，跟住呢度即係呢個我未話叫人哋入咧，我就係唔知點樣加落去。呢個上次問我咯，怎樣加咯？因為佢上次 like 我嗰個咩類似，但係佢冇加啊。怎樣加入你？梗係問佢攞微信啦，一定係問佢攞微信㗎，一定問佢攞微信㗎。下次我就會識得兩邊都咩啦，即係先喺嗰個乜嘢。微信最重要，攞咗微信先。跟住有時我有一兩個有地嘅，有啲就喺度整緊。你們會覺得他們年紀好大，但是我真的現在已經40多歲了，我完全沒有覺得我是個老阿姨，就覺得我跟你們一樣，跟你們做唔做到啊？跟你們0後有些區別呢？教佢啊嚇，教佢。厲害更多，不管在任何一個場面下，所以呢，到已經40多歲了，心態反而越來越從容、淡定。不會在意別人如何評價跟看待我，反而應該要把所有有限的時間用來充實自己，試試而已，真的不焦慮，不急躁，我相信這是好的。另外咧，你上次咧咪教過咧，譬如我有一段啊，我想將佢插落去嗰個咩熱門嗰啲咩鬼嘢咧？熱門咩叫插熱門啊？即係話咧，我哋上次咪喺邊度教咧？呢度。呢度。創作者中心。係啦，揾熱點㗎嘛，跟住喺呢度入發布。係咯，跟住再發一次啊嘛，就會喺佢嗰度嘛。即係譬如我呢度。其實係攞咗佢個 hashtag 啫嘛，嗱你睇下，攞咗個 hashtag 啫嘛。係啊，我上次我就係咁啊。見唔見呢度？咁樣嘛，喺呢個位。喺呢個位係咯，我哋揾唔翻。喺呢度。得幾個掣撳㗎咋，永遠都係。呢度咯。創作者中心。跟住揾翻佢呢度，跟住就揾佢呢個去發布，就係入翻攞佢嘅 hashtag，因為佢多人點咁解啫。係啊。係呢兩個。相關啦，最緊要。好，做完未？CM 做咗未？唔見啦。你未儲存係嘛？儲存咗應該係。係咧。咩啊？儲存咗放邊度？手機咯。儲存咗喺呢個相簿度。喺你相簿。相簿度。但係冇字幕冇成嘅。哦，你未有字幕，你過嚟我度啊。一齊學啦。一人過埋嚟啊！定係我可以用呢個撳啊？我嘴唔係咪可以射上嚟？我唔知，我試下先。一個先。幾有？綠幕。接頭喎，你哋撳完咧喺呢個位啊，係你可以翻位啊，可以翻。我用呢度撳俾你哋睇。取消。譬如你咪錄完嘅，我而家錄條片俾大家睇先。呢度搞耐少少啊。嗱，望個 mon 得㗎，你望完個 mon 你再自己整啊。望完個 mon 你識整㗎啦。平時咧我就 set 儲咗好多讀稿嗱，左下角見唔見到一個讀稿器啊？左下角，見到嘛？有個讀稿器。即係錄完段片之後係咪？唔係，我一話俾你聽，你有個讀稿器嘅。咁你咧？呢個版面係邊度嚟啊？呢個版面咪有 mon 咯。讀稿器 OK 得。係啊，係啦，讀稿器咁你喺個讀稿器度揾一啲你 save 低咗嘅東西啦。係。譬如我揾一個先，成長思維咁樣啦。我好難讀啊呢個。開拍。嗱，我而家錄一次俾大家睇下。世界上最好的6位伴侶，第一是睡覺，第二是運動，第三是喝水。然後咧，如果你覺得咁樣讀得悶咧，你轉下個鏡頭佢。譬如求其轉下個鏡頭佢，求其啊，
第4是看書，第5是旅行，第6是曬太陽，因為他們讓你每天都健康。咁樣先啦，然後完成咧就去剪接，去剪接。咁去剪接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啲位咧係快速剪接嘅。你見到呢一版咧好緊要啊！去拖人望下呢度先，呢一版好緊要嘅。咁咧你自己咧喺呢度咧就已經要校翻你啲錯別字啦，即係可能你頭先讀錯嘅字，你喺度撳翻啦。呢個譬如看書，如果寫錯咗，你咪寫翻看書咯。呢一個咧係要嚟俾你去撳翻啲字幕係啱嘅，同埋就鏟咗啲冇聲嘅位嘅，你會見到，譬如呢啲位。第6是曬太陽。嗱，譬如咁樣先算啦。咁你咪呢度係一個叫初版嘅剪接啦，好快手㗎已經。咁你就剷除晒佢哋啦。咁然後咧就撳呢個網感模板。OK，嚟多次啊，呢度快剪，下面網感模板。咁撳完網感模板咧，你就揾一個你喜歡嘅模板啦。OK， 我以前咧最常用咧就係呢一個黃色呢一個。咁我而家最常用就係紅色呢一個。咁你就等佢撈啦。係啊，咁其實好快撈完嘅，你喺屋企應該10秒就撈完㗎啦，喺屋企。咁呢度 WiFi 慢啦。睇啊，世界上最好的6位伴侶，第1是睡覺，第2是運動，第3是喝水。第5是旅行，第6是曬太陽，因為他們讓你每天都健康。可以，乜都得嘅，係啊，因為咧有個剪接位喺度嘅，你可以喺個剪接位度咧再自己。即係其實我揾翻 AI 擺翻嗰把聲落去都得。可以嘅，佢哋全部都係咁做嘅，係啦。咁然後撳儲存就 OK 啦，好冇？學識晒未 ？OK 啦嘛，撳儲存咁就完成啦。咁至於你拍得好唔好啊？點樣拍靚啲？咁樣你就自己去再執啦。因為我哋今日我諗好多人想聽呢個10天1000粉暴力喜好呢個位啦。咁我哋要先講咗呢個位先。好，你哋有冇其他嘢要問？冇嘅話我就開始㗎咯喎。我哋5點走㗎咯喎。我最想聽經驗，等乜寫？好。得未？準備好未？嚟咯喎！嗱，我哋呢個10天1000粉咧係咁樣做嘅。咁首先咧，點解小紅書要有1000粉咧？係啦，你可以照抄我呢一個嘅。你就喺小紅書啦，跟住撳。哦。你喺小紅書啦，咁1000粉嘅緊要咧，係因為咧佢會開通2樣功能嘅。第一個功能咧就係會開始收到啲合作邀請啦，咁佢會俾廣告費你啦。但係如果你話喂，我買一張單10萬8萬嘅，咁你可以唔諗呢個廣告費啦，因為你1000粉嘅廣告費咧可能係100-200蚊、300蚊咁樣嘅啫，係啊，咁就冇好大嘅必要去做嘅。咁如果你貪玩，你咪玩下咯。但係到你幾廿萬粉絲嘅時候，呢個就係一個唔錯嘅收入嚟嘅，好冇？咁而係如果你齋靠廣告嘅收入咧，就係叫做靠天食飯啊！喺呢個行業。咁如果你有一個自己嘅品牌，譬如我當係我又講貓糧，譬如你一個寵物博主，你有貓糧，你就可以透過你嘅視頻咧去賣貓糧啦，去賣你嘅牌子嘅嘢啦。OK， 呢個就係一個變現啦。咁我講一個幾搞笑嘅一個變現嘅故事俾大家聽，就係有個人，因為好興咧去越南、去泰國玩噶嘛。咁啊有啲男士啦，就唔係好靚仔嘅，亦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咁就去越南嗰啲夜生活，咁又累積咗好多呢一個人去睇。咁佢賣咩咧？你估下？佢就賣男士保健品，同埋賣呢一個海港丸。唔係嗰啲叫壯陽酒，係啊。咁係賣得貴嘅，可能600蚊200ml 咁樣，國內嘅。
咁但係你可以幻想到個銷量咯。係啊，600蚊200 ml 其實可能有550蚊都係利潤嚟嘅。都係水嚟。我唔知佢係咩啦，但係我諗個我諗個利潤係高嘅，係啦。咁我即係你哋可以考慮下呢一方面啦。咁然後最重要嘅對於你哋嚟講係咩咧？就係你會開通呢個成長中心咧，去俾你做任務。呢個任務有樣好處就係咩咧？就係你做翻啲平時一樣會做嘅嘢咧，佢會俾啲流量券你嘅。咁你會見到我呢度咧，會有個1000嘅流量券可以用嘅。咁佢做嗰啲任務就係叫你發布影片，個影片去到某個 view 數咁就 OK 㗎啦。咁就要你開通呢1-2樣嘢。咁所以咧陣間咧你就可以抄我啦，去出一個咁樣嘅 post。係呢個 post 好易整嘅啫，我哋陣間一齊整。咁然後你會見到呢度2000幾個留言啦，呢個都係我嚟㗎嘛。呢個係我嚟嘅。係啦，咁啊2000幾個留言咁樣啦，咁然後咧就叫佢哋關注你，咁就 OK 噶啦。咁我想講咧，有事實係咩咧？事實呢一個的確唔係一個最好嘅方法，但係一個最快嘅方法，因為咧呢個方法去拎翻嚟嘅粉絲咧，會有啲唔係好垂直，又或者唔係好關事嘅。例如你賣保險，可能人哋唔想聽保險。例如你賣房地產，佢唔想聽房地產，但係你先去1000粉絲先，等人哋去見到你嗰個 page 咧，都CM 你都做到嘢喎，都有1000個 fans 喎，都有幾廿個 like 喎，件事係咁樣發生咯，好冇？好咁呢一版咧，如果你有做小紅書咧，你就要知道數據係好緊要嘅，你就要分析翻你自己啲觀眾數據。咁有2樣嘢咧係好緊要嘅，第一樣嘢咧就係關注你嘅人睇唔睇你？呢個叫關注頁面，即係啲咩？譬如 CM 你 follow 咗我噶嘛？咁 CM 咧佢見到我出個 post 喎，阿北海出個 post 係講小紅書喎，咁佢會撳入嚟嘅，咁就會反映到我啲 post 咧啲人喺邊度入嚟嘅，係啦，啲人喺邊度入嚟？有2樣嘢最緊要嘅，第一個咧就係首頁推薦。咩叫首頁推薦咧？首頁推薦就係當你個 post 俾小紅書推出去嘅時候咧，就會有首頁推薦啦。如果唔係咧，就會冇首頁推薦。咁你個流量就會好低咯，所以你會見到好多朋友得幾隻眼啊、3隻眼啊、4隻眼啊咁樣，幾十隻眼啊咁樣咯。咁我個流量池唔大嘅，我依個流量池係900到1萬，第3級。但係其實小紅書有10級嘅，但係一般人都係頭2級嘅啫，幾十啊、幾百啊咁樣咯。好，睇呢2個位得㗎啦，首頁推薦同埋個人關注。咁我自己咧一開頭咧有個位我幾開心嘅就係嗰個觀看總時長。就係你做完啲片咧，到底有冇人睇你㗎？原來啲人加埋都睇咗你94個鐘喎。咁好似頭先家兄咁，我求其拍條片3分鐘拍完條片，跟住就浪費咗人哋94個鐘啦。咁幾爽嘅。但係你調翻轉嚟諗，嗱我哋認真啊，翻嚟先嚟，我哋翻嚟聽呢度，就係如果你平時去做 presentation， 譬如我當你去 present 儲蓄保險好唔好？退休計劃咁樣，你都大概要 present 個1個鐘頭啊，係咪？如果你可以將呢1個鐘頭濃縮嘅好處擺上網，可能係濃縮咗3分鐘、5分鐘退休你要點做，咁然後有人睇咗你90幾個鐘喎，變相係咪即係你已經做咗幾千次嘅銷售咧？可唔可以咁諗咧？我哋件事就係咁樣做咯。所以我回應翻一開頭就係社交平台對你嘅最大用處就係第一慳你嘅時間，同埋你要記住你瞓緊覺佢都睇緊你啲片㗎嘛。佢失眠唔想碌到你，係咪先？係會有㗎。如果你越嚟越接觸得多咧，你係會知道網上嘅成交係真係扭轉得好犀利嘅，係扭轉得好犀利嘅。咁我哋最近另一個，因為我開咗好多唔同嘅帳號，我都想做一個矩陣咁樣，我想開幾十個帳號嘅。咁依家開始做緊啦。個數據同埋流量幾好嘅。嗱呢個都係我啦，好多個我嘅。咁最近7日咧就有3000幾個 view 啦，700幾個互動啦，900幾個粉絲啊，7日喎。OK， 咁都好唔錯啦，係咪？咁請問矩陣咧係全部都 under 你唐北海嘟，唐北海嘟，還是冇關係㗎？我就叫我全部都叫漢北海嘅，係啊。其實可以 relate 嘅。或者香港漢北海。係啦，何謂矩陣咧？其實
何謂矩陣嘅意思咧？嗱，我用一個最簡單嘅形式去講俾大家聽啊，就係咧其實呢一樣嘢好茅嘅，超茅，亦都好有用，亦都個成本好低。首先咧，我先講成本啦，就係你只需要買張電話卡喺大陸咧，就大概頂盡50蚊一個月，就係你嘅成本嚟㗎啦。咁然後咧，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你有自然流量啊嘛，有啲嘢好啦。嗱，好複雜啊！既然你問我就要講啊。假設 Kathy 已經跑通咗呢一個身心靈治療師，即係未來都會火啦，身心靈啊、治療啊、女性力量嘅呢一個賽道。假設 Kathy 已經跑通咗啦，咁佢一個帳號有1萬粉絲，咁但係佢唔可以一個帳號一日出10條片㗎嘛，係咪？你拍條片先3分鐘、5分鐘，咁既然你已經明知道自己拍嘅片呢條賽道係揾到錢啦，你可唔可以複製多10個帳號呢？同你請人係一模一樣嘅啫，但係你請人要諗嘅係咩呢？就係你請嘅人有冇 Joyce 咁叻呢？你請嘅人有冇嘉興咁叻呢？你呢度唔使諗啊，因為呢，你嗰啲 work 嘅片咧係會繼續 work 㗎。係功力嚟嘅啫，一模一樣，只係分開10個平台鋪啫。10個帳號要有少少唔一樣。因為時代嘅進化呢，有樣嘢叫做查重啊，查冊個查，重複個重，就係你啲嘢係咪會重複鋪？係啊，社交平台會 check 你嘅，抖音 check 得好嚴，小紅書 check 得好嚴，佢驚你搬運，佢驚嘉興搬咗 Kathy 啲片。即係頭先佢 concern 嗰啲，會唔會人知道你抄嘢？係啦，會唔會抄嘢嘅咧？係啦，佢驚你搬咗佢條片。咁你話之前你複製咗人哋嗰個，咁都係一樣㗎。係咯。唔一樣，你拍㗎嘛，你嚟㗎嘛，你錄㗎嘛。佢而家講嘅全部都係佢嘅。我將嘉賢揼落嚟話係我。係啦，咁就唔得。係啊，即係嗰個查就會咩啦？係啊，即係你將佢。所以而家佢開10個。雖然係抄，但係抄內容，但係都係係啊 Telegram 㗎。如果佢抄係 exactly 都係佢嘅話咧，就會有查重啦。係啊，你嗰個唔係抄，你嗰個係搬啊，搬運工有冇聽過？你嗰個叫搬。係啊，我哋係我哋係參考。喂，我哋有上字幕，我哋有音樂㗎，我哋做咗好多嘢㗎。唔同咁頭先咪就係講嗰個。只要音樂唔同就唔同啦，係嘛？好唔同㗎啦，唔同晒㗎。5個 account 咧，咁你呢個位又散咗，咁呢5個做咩？你開多幾個 account，但係你都唔係同一樣嘅嘢，即係類似。同一樣定唔同一樣？你可以同一樣，你可以唔同一樣。嗱，譬如我講一個最簡單嘅例子，你哋上小紅書，你撳流量，你就會見到同一個老師咧有200幾個 account 嘅。你有冇見過呢咁嘅嘢先？你有冇見過同一個人有好多個 account 嘅情況出現先？有見過啊？係咪？係咪啊？即係可能人哋攞咗佢個 content，但係 repost 咗。嗰啲唔算。你嗰啲叫切片，你嗰啲叫直播切片。就係譬如依家 Kathy 好紅啦，佢做直播，好似我哋而家咁，我做直播。咁直播可能有幾十秒嘅時間咧，係講緊啲好精彩嘅，就 cap 咗嗰啲嘢出嚟咧，就去做直播帶貨，就做切片帶貨，另一個行業嚟嘅。係啊，你唔明嘅話，我下次再講多啲俾你聽。如果你同一條片，然後你有幾個 account 都 po 呢一條片都得㗎。佢而家咪就查重啦。如果你經理原帳號授權咧係可以嘅，但係授權有個上限就係4至5個嘅啫。哦，即係其實可以嘅啫。即係會飛5個。要有個授權嘅動作咯，有個授權嘅動作。其實即係擺咁多 account 有咩意義？係啦，個意思係邊咧？我好想講，因為你哋係咁問，我好想講。係啦，因為咧，譬如你當 Kathy 一條片個流量係1萬至到10萬咁樣，好冇？1萬至到10萬，咁中國幾多人啊？14億。14億，咁你覆蓋到幾多人啊？1萬至10萬，係咪？你覆蓋到1萬到10萬㗎，我當你覆蓋到10萬啦。但係如果你有10個 account 咧，你有200個 account 咧 ，exactly 係照成，我想話俾你聽，係 exactly 照成啊！你係會覆蓋到10萬乘以200個咁多個 view 數咯。咁當然碌到你嘅人會唔會好憎你咧？可能會嘅，因為好似又係你。因為你啲 hashtag 都會可能係跑步咁啊，冚世界嗰次只得。唔係㗎，都唔係，因為我有時因為我中意睇 AI 嘅嘢咧，有時 AI 嘅題材我見到，跟住可能我收藏咗佢啦，跟住見到咁多又收藏咗佢，但係我其實我用同一個人嚟喎，但係發覺原來係2個帳號嚟㗎。係啊，2個，我諗就係學佢話齋去做嗰樣嘢，分開咗。但可能
能我都會，因為我一睇呢樣嘢咧，就會可能就會成日都 show 出翻嗰樣嘢。即係佢所謂推啊嘛，係成日都講。但係你哋依家唔好諗住，你哋先跑通咗第一個先，因為點解咧？你跑通咗第一個舉陣先有意思嘅。你第一個跑，即係第一個做簽粉先。係啊，你第一個做咗1000份先啦，起碼。頭先你嗰幾個就叫共振共咩啊？舉陣。舉陣就係嗰幾個嘢啊。係啊，舉陣。好，最簡單啊！我用呢度，唔係我要講個簽粉俾你聽啊。啲字咧好難明嘅，知唔知初頭？我跟咗2個月頭我先 get 到啲嘅，大佬師兄。喂，大佬我上多你一期啊，大佬你真係。舉啊，舉型個舉啊。好難明你知唔知開頭嗰啲咁嘅詞？你睇啲片我。舉型個舉型集，其實我呢啲開頭唔玩小紅書嘅，完全唔知佢講咩啊，大佬。咁人哋要睇多啲人哋小紅書嗰啲。咁你咪要不停咁做，不停咁上咯。唔知係內容啫。嗱，呢個咧係類似啲軍事嗰啲嘢啊，但係你問我點解，我唔知點解啊。有佢啦，有佢啦。即係你點解叫 Cathy 啊？即係點解北海有得解嘅？得 Cathy 咯。嗱，再講一次，舉陣嘅意思係，譬如你一個帳號跑通咗，我當合理啲啊，你有1000 view。係咪好合理啊 view 數？係 view 數有1000，係咪好合理啊？咁如果你開10個帳號，咪1萬咯。咁但係如果你個帳號唔止1000 view 咧，1萬 view 你10個帳號咪10萬咯，10萬 view 咯。咁如果你10萬 view，咁就要翻嚟呢度啦。咁你曝光多係咪感興趣人多啊？感興趣人多，私域對接嘅機會係咪多啊？你要記住，我哋而家真係流水線啊！冇 tailor-made㗎啲嘢，一個產品對晒咁多個人㗎。我賣貓糧㗎咋？你明唔明啊？我賣壯陽酒㗎咋？你係男人都啱㗎，你係買係唔買，佢係咁樣做㗎嘛。係咪？你賣 AI 課程㗎咋？你係買係唔買㗎咋？你係俾係唔俾嘅啫 ，2680個 AI 有用你就俾咯，冇用咪唔俾咯。你冇第三個選擇㗎，冇得俾同唔俾中間㗎嘛。你可以俾貴啲㗎咋，同意嗎？咁所以舉陣嘅意思就係你有一個帳號跑通咗，你就可以去複製，開多10個，開多20個帳號去做呢件事，令到你嘅曝光增加。咁點解要做舉陣啊？因為個成本好平。你嘅成本就係50蚊嘅電話卡，冇成本㗎啦，同埋你要請個人翻嚟幫你撳掣鋪上網咯。我都想問下，係咪？俾我講埋最後一句，點解呢個成本平咧？因為如果你諗下，你喺小紅你自己諗下，你喺小紅書賣廣告要1000 view 嘅話，要使幾多錢？你就諗得明啦。1000 view 可能你要使我當300蚊，1000 view 你要使300蚊。咁1萬 view 你就要使3000蚊㗎啦，10萬 view 你就要使3萬蚊㗎啦。假設係咁樣先算啦。咁你有10個舉陣，咪每日攤翻3皮嘢咯。因為獲客係有成本㗎嘛，人哋小紅書做生意㗎。你估佢貪好玩啊？佢係想收你廣告費㗎嘛？明白件事未啊？所以舉陣嘅意思就係唔需要付費去攞啲免費嘅流量去賣你嘅產品咯。但係咧，你哋而家未去到呢個 level 嘅，先跑通咗1000先，好唔好？係啊，同埋你都未拍片，你唔好問添啊！你就拍咗片先好問。我講真嘅，未拍片唔好問咁多。係啊。我想問下咧，咁其實係咪 prefer 用翻國外電話開會好啲啊？國內咯。國外電話。國內咯。用啲即係香港電話開就冇咁好。國內嗱，你問得好，我可以答埋你嘅。國內咧，一間電信機構可以開5張卡。好清晰㗎，答完一間電信機構可以開5張卡，所以去中國移動啦就可以開5張，跟住你再去一個中國乜乜又可以開多5張咁樣咯。件事係咁啦。咁我又想講，因為我哋保險人啦，其實保險佢本身都係一個限制賽道嚟嘅喎。可能佢哋有啲説話係真係有啲鋪出去就會俾人哋限流。係啊。跟住就會棘住咗喺度，你做鋪咩就會少喎。係啊，所以我哋咪要幫你深度去呢個咯，深度檢測咯。啊？睇翻我哋原來香港電話開都得。有咩唔同？有冇啲咩特別嘢？你開埋抖音嗰啲咪方便啲咯。即係因為如果你當佢工作號咁用咪方便啲咯。有電話就可以開埋嗰啲。係啊。香港可能
始終小紅書、抖音都係支援大陸多啲噶嘛。其實佢對香港唔係好友好啊，我覺得。譬如我啲香港身份證，我哋又可以直播唔到咁樣各樣嘢啦。喂，你哋仲聽唔聽呢個㗎？聽咩啊？聽啊，係嘛？講㗎咯喎。係啊，頭先有講過啦，有啲 TOT 都係起唔到號嘅。好嗱，依家咧你哋先打開呢個小紅書啊，係咪有小紅書呢個啊？有，好似唔知7日過一次定1個月過一次。嗱，睇住呢度啦，㗎，撳加號，撳加號，去晒小紅書未？去咗。有話未得？撳加號，去咗未？有啊。好，跟住右上角文字配圖，右上角文字配圖。好，然後寫呢一個交1000個朋友，生成。1000個朋友，跟住就撳生成。係啦，跟住你就揀張你喜歡嘅圖。係啦，跟住去呢個標題度就打1000個朋友，然後 hashtag 就漲粉啦，千粉啦。係咪打簡體字還是個字？唔簡體字。你要揀個簡體字嘅。#有冇多數限制？最多5個定10個啊？10個。嚇，最多10個，但係你太多個都係唔好啊，好分散。係咯，好煩，有時都係食堆 hashtag 真係想入嚟冇事。佢唔呢度佢唔識得轉繁體簡體字。有得揀㗎，下邊有得揀啊，下邊有得揀㗎。點揀啊？佢彈出嚟㗎嘛，你一打個字就彈出嚟啦，好似佢咁㗎嘛。係咩？係啊。你要接個手機號。唔係啊。彈到喎，你一打呢個 hashtag，跟住下邊已經有字掃晒出嚟㗎喎。做咩啊？1000粉咯。我諗下先，我都要抄翻我自己。井號張。跟住小紅書咯。直情有個小紅書漲粉，咁好笑。係啊，小紅書漲粉咯。漲粉咯，直情小紅書漲粉咯。跟住烤紅薯咯。小紅書。跟住就釋出啦。咁然後咧釋出完咧，有樣嘢好緊要嘅喎，就係咧喺你個評論嗰度咧，去翻你自己個評論嗰度咧，就係咁啦。交1000個朋友。呢個係邊度？呢個係邊度？你自己個評論區。我自己個評論。有咩邊哦，度有關邊喎？係啊。有咩有關啊？關注。評論區呢度。唔係，你去翻嗱望住個 mon 啊！頭先你咪出咗個 po 啊，個 po 你㗎嘛？咁你就喺你自己嗰度留言咯。
個留言就置翻頂。OK。然後咧？跟住咪寫呢句嘢咯。使乜讚自己啊？讚下咯。哇！第一個心。好，嗱未完㗎。唔見埋。跟住咧，嗱最重要一樣嘢咧係咩咧？啊，望住我個 mon， 私信好友見唔見到？紅色見唔見到啊？呢個你個 po 嚟㗎嘛？你篤上面點先私信好友？跟住私信好友。使乜搞埋微信好友添啊？你可以 send 俾佢哋嘅，你唔驚騷擾你啲朋友可以 send 俾佢哋嘅。建群分享。望到未？啊，私信好友。嗱，好，喂，望住呢度先。私信好友之後咧，撳我的群聊。我的群聊之後咧，就係你嘅群聊啦。咁你咪撳晒佢咯，新人。咁你正常嚟講，你係冇嘅，因為你冇加到個群聊啊嘛。係啊，冇錯。係啦，咁你望下我呢度有幾多個群聊？嗯。呢啲群聊就係私域啦。係啊。咁但係跟住呢個係私信到嗰啲人啊，定係喺個群度？喺個群度。嗱望你照望我得㗎，因為你冇，你望咗我先好冇？望住個 mon， 跟住我 send 啦。嗱我 send 出去咯喎，咁然後我 send 完出去之後點咧？咁我咪去翻信息度，然後你咪睇咯。咁我咪 send 咗個信息出嚟咯，撈緊啦咁佢。OK， 件事係咁啊。咁然後就多咗好多人去睇你呢個 post 啊。就去關注你啦。好，呢家咧，我哋就完成咗30% 啦。咁我教大家一招賤啲嘅招啦，依家平時係唔會教嘅。我熄咗 mon 佢先，呢度唔錄音啦，因為我想問你頭先你話封面好重要咧，其實你封面同你 click 入去之後 not necessary 係。